好咯，我頭先影咗部，我哋要嚟一個 room tour，但係說時遲那時快，佢已經搬到個廳好核突啦，所以唔緊要，我入嚟影咗一下嘅。呢度咧入嚟咧就係個門口啦，玄關位啦，咁咧就有一個叫做暖房啦，攞嚟擺嗰啲滑雪嘅嘢嘅，咁跟住咧超大個廳，有一個好大嘅 sofa area， 然後跟住呢度有一個嘅 open kitchen 啦，然後有一個共用嘅廁所位，咁呢個廁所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咪咯？跟住等我影下呢邊先，然後跟住就有一個，咦呢個 store 我哋咪可以將啲如果唔用嘅嘢咪擺喺呢度得唔得啊？唔使搬晒上去，冇辛苦咯，搬晒上去。跟住呢度有一個洗衣嘅位置咧，咦有冇乾衣機咧？有冇乾衣機咧？呢度點解得部嚇？都有洗衣機喎，大件事啦。乾有嘅，我估應該有嘅，I guess 有啦嚇。跟住呢度正啦，呢個位。呢個係一個沖涼嘅地方，超正，就有一個超大嘅浸浴池。咦？係咪可以開門嘅咧？呢個浸浴池 ？Oh my god！ 浸浴池咩啊？瞓房開心啲啊嘛！呢度跟住咧樓上就係上嚟樓上。我哋樓上仲有3間房嘅，跟住咧，咁其實3間房差唔多樣嘅啫。入到嚟第一間房，咁呢度又有個廁所，有沖涼嘅位置，都幾好喎，有自己沖涼位置。每間房都有一個嘅另外嘅廁所啦，同樓下個間隔係差唔多嘅。咁就有房間，有一個 storm，I guess 呢個係 storm， 上面就係咁樣嘅，跟住驚啲，好 cute， 樓上先，有張單人床嘅，我好驚啊！樓下係咁嘅。我慢慢落翻去先。係啊，全部房樓上都有個碌架床㗎。我哋諗住我哋呢間啦，跟住僆仔呢間都冇 view 嘅呢間，比較冇 view 嘅啲僆仔。樓上係張單人床咁樣咯，跟住但呢度有一個廁所沖涼房。吓？瞓唔到啊？Oh no， 咁點啊？跟住你有另外一間房啦，都係一樣嘅間隔嘅，都係呢度有一個廁所同沖涼位。瞓啊！呢個架床就係咁啦，就係好正。幾多錢啊？呢度租？收衫幾多錢啊？呢度？4萬幾一間，咪即係4萬幾一，9萬幾9日，8萬，即係1萬蚊1晚，好 make sense， 好舒服，好靚。咁呢度出邊都幾靚嘅。What？做咩？頭先邊個喺度整啊？好恐怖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爹哋，好凍啊！ Hey, that's me. Too extreme. Oh my god. I'm gonna die this. You wanna go?